咁咧，終於咧就嚟到摩洛哥啦。咁我就 final 咧就再睇一次我嘅 gear 啦，因為咧聽日就要坐巴士咧就要去撒哈拉啦咁樣。咁我成個攤晒啊！我要孭住咧嘅所有嘢啊，隻鞋又着住啦，其他所有嘢咧我都要孭住咧喺呢個背囊嗰度孭住咧喺呢個我嘅35 lit 嘅背囊，我就孭住晒所有嘢。咁咧大約幾重到咧？咁啊呢度咧大約就係9.5 K 啊，9.5 kg 嘅嘢。咁啊我就要孭住咧，就要咧7日分6個 stage 咧，就要行晒270公里。第4日就行呢個100公里，因為今年係40週年，特別啲行100，之前咧行80嘅啫。嚇，咁啊今年咧就因為呢100就變咗由250變咗270嘅。咁咧同大家咧就介紹下，咁咧好啦，同大家介紹下先啦。同大家介紹下啦，我對戰鞋所羅門戰鞋，咁咧就專登要買大少少嘅啲 pose 啊。衫咧有啲我着上身嘅，所以就冇咁多嘅，有衫有褲啦，有啲士啤嘅，因為跑完都要着噶嘛，係嘛，要換衫。我瞓覺嘅裝備呢個咧就羽絨嚟嘅，因為咧沙漠都幾凍呢個咧就係枕頭啊，我瞓覺嗰 pad 啊，同埋睡袋啦，頂帽一定會冚埋咧，要冚埋條頸如果唔係就大劑啦曬流啊，雖然都會搽下太陽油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呢7日嘅食糧啦，因為頭嗰2日咧就唔計數嘅，就唔 checking 嘅。咁有啲咧必須要帶嘅裝備，咁有啲咩咧？咁要叉電啊嘛，係嘛？咁梗有啲嘢喺度嘅，就唔俾大家睇住，記得睇片啊。咁有啲咧就係嗰啲 repair kit 嚟嘅，咁有啲士啤嘅嘢食啦，因為費事再裝晒落嗰啲袋度啦，所以士啤咧就 extra 就擺咗喺度，孭住一路孭一路食噶啦。咁維生要用嘅嘢紙巾喺度啦。咁咧我煮飯啦，煮飯嘅嘢有冇啲咧？煮飯嘅神器就有隻杯啦咁有啲就有啲清洗刷牙剃鬚咁有啲嘢喺度啦。咁啲藥物都要帶住嘅。咁咧必須咧有1.5 lit 嘅水樽，咁帶呢兩個咧600加呢個500咁過晒1.5啊。咁喺沙漠嗰度都要着下鞋噶嘛，冇理由成日着跑鞋噶嘛，帶埋拖鞋嚟好輕嘅啫，輕聲聲嘅咁樣個袋咁咧全部咧就擺晒喺度，全部夾埋咧就喺晒度啦。咁咧就喺呢度啦。就係呢度9.5 lit，我就孭住嚟跑啦。聽日就入去沙漠，Let's go！